Hello，大家好，我係黃小姐。黃小姐嘅話咧，今日嚟到我哋維港灣嘅大地花呢邊去同大家介紹一套單位嚇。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就日照時間非常之充足，佢係一套西南方向嘅單邊位置嘅單位啦。面積嘅話咧係108平方。其實我哋推窗推門都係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嘅景觀係望我哋，譬如我哋一期同小徑灣呢邊嘅呢個海岸線，仲有我哋嘅烏山頭綠道嘅一套單位。因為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半山上邊佢比較高嗰個地勢，所以佢呢個位置嘅景觀全部都可以望到晒嘅。咁嗱，後邊嘅話咧，亦都係呢個山景嘅，所以景觀元素係非常之多。仲有一個點咧，就係我哋呢種職位咧，佢個露台非常之闊落嚇。咁如果大家之前有睇過、留意開維港灣呢邊嘅視頻嘅話咧，呢一套單位之前呢邊係做咗個我哋類似茶室茶台咁樣嘅，而家嘅話咧就現時拆咗啦。咁所以嘅話咧，咁樣反而會簡單啲。嗱，呢邊嘅話咧，佢都可以望到我哋呢邊東面嘅呢個景觀嚇。咁一忽嘅呢個山景同呢個少少嘅呢個海景啦。咁佢呢一套單位因為單邊位置，所以佢整體嚟講係非常之開揚嘅而且企喺呢個位置，佢通風效果都非常之唔錯。嗱，露台嘅話咧，現時我哋可以見到2.4米嘅闊度非常之闊落。嗱，我哋再入翻嚟單位裏邊去睇一睇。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係全屋做晒呢個藝術油漆，整體嘅話咧係一個奶油風格嘅呢種佈置啦。咁我哋現時見到嘅呢定製櫃啊、家私啊、電器啊，佢全部都唔帶走噶啦，會留翻俾下一位有緣人。所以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如果中意呢種奶油風格元素嘅小姐姐或者觀眾朋友嘅話咧，就可以留意翻呢一套單位啦。咁你睇我哋現時見到呢啲裝飾品啦，仲有我哋嘅呢啲定製酒櫃啦，全部都係已經做好晒噶啦。成個收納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一門到頂嘅。咁我哋後期都唔需要做噶啦，梳化、茶几呢啲全部都配晒俾我哋噶啦。因為我哋呢邊地勢高，所以喺單位裏邊嘅話咧，佢同時都係可以望得到呢個景觀嘅。咁嗱，呢邊嘅話咧，買咗成品櫃，咁其實佢咁樣搭配得嚟咧，都好和諧嘅呢個風格嚇。簡單嘅黑色、白色，仲有米白色咁樣嘅呢個顏色搭配啦。嗱，餐邊櫃。我哋嘅斗櫃，仲有我哋嘅呢個餐台啦，反正一 set 配落嚟都好 OK。跟住嗱，再入翻入門嘅呢個位置，佢同樣都係一左一右非常之大嘅鞋櫃，呢度仲做咗個換鞋凳，坐住喺呢度換鞋咁樣。成個格局嘅話咧，係即係每個位置佢全部都利用翻，而且呢邊嘅話咧，佢又做咗射燈同呢個比較有造型感嘅呢個吊燈啦嚇。咁呢啲嘅話咧，就好似應該點講？即係佢呢種裝修風格嘅話咧，其實我哋平時睇嗰啲酒店嘅話咧，可能就會用呢種元素啦。但係嘅話咧，佢呢種咁樣去搭配得嚟，成個客廳佢嘅都係咁樣嘅呢個藝術油漆。嗱，再嚟睇一睇廚房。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呢個佢係一個深腰型嘅廚房。嗱，呢個位置啱啱好望到呢個維港半島喎。都叫做係有海景嘅廚房嚇。咁呢個業主嘅話咧，佢廚房呢邊佢就冇裝呢個煤氣爐嘅。咁但係後期我哋自己去拉翻過嚟，開翻個口，裝翻個煤氣爐就 OK 啦。跟住上邊吊櫃呢啲全部都做好晒，包括雪櫃啊，佢都擺晒嘅。所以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我哋係假教衞生，搬翻自己啲金銀細軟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咁嗱，再過翻嚟呢邊睇，佢幾個房間嘅裝修風格反而係我自己覺得係比較符合當下嘅呢種審美，而且係比較實用嘅。我哋先嚟睇一睇洗手間先。洗手間嘅話咧，佢係做咗3段式分離，最裏邊嘅位置嘅話咧係我哋沖涼嘅位置，跟住出邊嘅話咧係電動嘅坐廁。嗱，呢個業主嘅話咧，佢電動坐廁呢邊上邊仲做咗個收納櫃，即係平時啲紙巾啊、洗面奶啊、沐浴露啊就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啦。跟住出邊嘅話咧就係洗手盤嘅位置。咁從呢度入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嗱，
呢個房間嘅話咧，佢做咗個榻榻米咁樣嘅設計，利用翻嗰個飄台，跟住瞓住喺呢邊，佢其實都係可以望得到部分嘅呢個海景。最重要就係佢呢度一 set 一個 L 位嘅，全部都係呢啲收納櫃，所以你就算有再多嘅衫褲鞋襪，再多嘅呢啲換季嘅被鋪，全部都可以收埋入去嘅。加上佢下邊嘅呢啲抽屉，全部都係收納空間，所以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真係佢嘅收納空間非常之足夠。嗱，再嚟翻呢個位置，佢咧就將呢一個房間，個飄台利用翻起身嚟做咗個抬高式嘅榻榻米，呢度做咗個步梯，跟住上到去上邊嘅話咧，佢就可以望得到瞓住喺床上望大海咁樣嘅呢個即時感嚇。跟住書台嘅話咧，佢就擺咗喺出邊呢個位置，反而將最好嘅景觀咧就留翻俾我哋瞓覺休息嘅呢個業主嚇。嗱，再嚟睇睇主人房，主人房從呢度入嚟呢啲見到嘅地方都係我哋嘅呢個衣櫃。跟住咧呢邊佢就冇做呢個衣櫃啦，咁因為佢咁樣嘅話咧，就將比較大嘅空間留翻俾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啦。咁但係佢都係做咗呢個呼應嘅，譬如我哋嘅床頭板，跟住呢度呢個衣櫃，佢全部都係呼應翻主人房嘅話咧就簡單啲，但係佢都係做咗衣櫃嘅。成個呢個單位嘅話咧，佢嘅房間露台都係方方正正，最重要就係佢嘅朝向嘅話咧，呢邊就係睇日落為主嘅嚇。咁如果係行出去嗰邊嘅話咧，就可以睇日出咁樣嘅一套單位啦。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之前舊年過嚟去影過嘅嗰時咧係688000跟住呢度仲有嗰個。叫做係我哋嘅木地板啦，跟住做咗個茶台咁樣抬高式嘅。現時拆咗佢之後嘅話咧，其實反而會更加簡單好用啲嚇。咁嗱，我哋成套單位嘅話咧，係唔需要688000㗎啦。現時佢係只需要目前嘅話咧，佢報價係只需要58萬啦。跟住嘅話咧，仲要送埋一個車位俾我哋，所以嘅話咧叫做買咗單位，車位又有埋，我哋就可以直接搞衞生，買翻部車泊喺自己嘅車位裏邊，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㗎啦。咁成個單位嘅話咧，就已經睇晒啦。如果大家中意咁樣高層睇呢邊西南方向海景嘅，咁就可以留意翻呢一套單位，或者係直接約黃小姐過嚟睇實地睇樓嚇。咁成個單位我哋就已經介紹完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咯喎，拜拜。